而家就講解下 Alpha 嘅帳號係點樣開啦。咁我哋收到 delivery note 之後咧，就睇下個客個名啦。咁今次就呢個示範就未有 delivery note，但係我已經知道個客嘅基本資料㗎啦。咁有同事已經做咗 search 㗎啦，咁就知道佢個網啊，知道啲電話啊，呢啲好重要嘅。咁我哋第一樣要分得清楚嘅就係咧，佢嘅大機構係咩？既然呢一間叫旺角街坊會陳慶社會服務中心長者地區中心，呢個呢就係講緊呢，佢個總會大嘅會就叫街坊福利會，咁佢嘅所屬嘅呢個就係佢嘅簡寫啦。咁另外呢個 CAREK 呢個RCHSSC 呢個呢，就係講緊陳慶社會服務中心，咁呢個一定要分清楚嘅。咁電話呢，因為呢啲資料咧係用嚟陣間開帳號嘅時候會用得到嘅。咁呢個電話23953107呢個其實係街坊福利會呢個會嘅電話嚟嘅。咁可能 search 資料嘅時候就發現，咦佢係呢個電話，咁我哋就要小心啲啦。因為咁其實咧佢呢一個服務中心佢自己有自己嘅電話嘅，呢個先至係啱嘅。咁我哋可以睇一睇網上面嘅資料，係啦。咁佢呢個旺角街坊會陳慶社會中心，佢係有一個專屬嘅電話嘅。而啱啱見得到嘅嗰個電話其實就係旺角街坊會嘅電話嚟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準備一套 Alpha 俾佢哋啦。咁 Alpha 可以喺呢邊嘅紙箱去揾嘅。咁我哋就喺呢個紙箱度攞一套啦。咁其實咧，佢一個 Beta 嘅操作桿同埋 Alpha 咧已經配好咗㗎啦。我哋攞翻一樣嘅 QR code 就 OK 㗎啦。好，咁我哋睇下，係啦，呢套 Alpha，呢套 Alpha 同 Beta 啦，係啦，肯定一下，我哋唔好攞錯，要攞一樣嘅 QR code 嘅。咁我哋就等於將呢一套就配俾佢哋用㗎啦。咁我哋就需要登記返呢一套 Alpha 係屬於陳慶社會服務中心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喺呢邊開返 Chrome 啦。我哋用呢部電腦嘅 Chrome 開返 Alpha。咁我哋就篤返，因為我哋已經登入咗 MultiForce 呢個帳號㗎啦。咁呢個帳號就可以去新增一啲機構同中心嘅。咁我哋啱啱呢個機構嘅意思咧，就係講緊旺角街坊會。陳慶社會中心咧就係講緊中心啦。好，咁我哋先管理機構，先望一望啦。我哋輸入個簡寫，搜尋一下，睇下會唔會已經我哋嘅客，可能已經加咗啦。咁我哋就以免重複加，我哋就先揾下 MKKFA。好，呢一頁揾唔到咧，咁我哋就去下一頁啦。佢其實呢度都揾唔到。有陣時咧，可能唔係縮寫嚟嘅，有時係佢哋可能用咗全寫。咁我而家暫時呢度揾唔到，咁我就開一個新嘅機構啦。咁個名稱全寫就係打返街坊福利會啦，係啦，旺角街坊會。佢有個全寫嘅，我哋通常喺本會簡介係旺角街坊會。好，咁我哋就新增機構名稱，呢度就打返旺角街坊會。你可以打英文名都得。咁我哋打返佢個縮寫，啱啱喺佢電郵嗰度，佢哋已經提到嘅縮寫。通常揾呢個縮寫咧，一係就喺官網度會見到，一係就喺佢個電郵度，喺聯絡我們嘅電郵度，其實已經講咗佢個縮寫 MKKFA。
打返 MKKFA。好，咁全部如果冇特別要求，其實就係一個 basic 嘅 plan 嚟嘅。咁我哋要唔使填啦，咁直接提交。好，咁我哋新增咗一個街坊福利會，見到喺下面就出現咗㗎喇。好，咁我哋新增完機構之後啦，我哋就新增一個中心啦。我哋督呢個管理中心。咁我哋咧而家就要新增呢個陳慶社會服務中心、長者地區中心嘅。好，咁我哋新增中心啦，我哋就將佢呢間中心嘅名咧貼上返啦。旺角應該係呢個就係佢嘅全名啦。咁我哋貼返佢個宿舍啦。宿舍咧都係喺佢哋官網啊，你會見到線索嘅。例如呢一間咧，我哋可以直接用佢嘅電郵啦。好，之後就提交，咁咪直接去到最後一頁，睇下佢係咪加咗啦？係啦，咁你見到佢加咗啦。好，咁我哋新增咗中心啦，咁就有機構有中心，咁我哋呢個時候咧就可以為佢哋開返一個帳號。我哋先幫佢哋嘅機構開好咗帳號，先至再幫中心開帳號。咁我哋先管理用戶，之後呢度就揀返新增用戶啦。我哋先新增，因為機構我已經加咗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幫街坊會、旺角街坊會新增返一個 admin 嘅帳號。咁我哋就改返 admin 啦，如果佢冇特別要求。咁密碼咧，我就會用返佢嘅電話號碼。係旺角街坊會嘅電話號碼，而唔係嗰個中心嘅電話號碼。23953107，好，就呢個複製備用啦。我哋等間要登記返落去 Excel 表度嘅。咁我哋而家提交新增完大機構嘅帳號咧，咁之後中心嘅帳號其實就唔需要喺呢個MF 呢個 Super Admin 嘅帳號度新增嘅。咁我哋就直接登入返我哋啱啱開好咗嘅帳號。你有冇留意咧？就係咧我而家啱啱新增咗個帳號，我哋去到最後一頁揾返個帳號先，係啦，個帳號咧個登入名稱咧其實就係呢一個㗎啦。佢已經幫我哋打好咗個前序嘅，所以我哋直接複製呢一個，再打返啱啱嗰個密碼。咁我哋開另外一個 browser 啦，試下登入呢個帳號啦，幫我哋登入咗呢個帳號，再幫我哋喺呢個大嘅機構嘅 account 入面開一個中心嘅帳號。好，咁我哋打返呢個，再打返啱啱複製好嘅密碼，登入。好，咁呢個其實係一個大嘅機構帳號啦，咁我就要幫佢開返啲中心帳號，咁我哋就篤返右上角之後咧，我哋管理中心呢度咧，好，我哋啱啱嗰個步驟咧，其實就唔應該喺MultiForce 個 Super Admin 嗰個帳號度開中心嘅，應該就喺人哋呢個大帳號度開中心嘅，咁我哋就做多次啦，唔緊要。可能呢個中心個名就叫做旺角街坊福利會，咁宿舍就啱啱嗰個啦。提交，咁你見到佢又多咗就 OK，開咗個中心啦。咁呢個時候我就新增返呢個中心嘅 admin 帳號啦，因為我可以係一個大機構有好多間中心，而啲中心就自己去管理返自己中心嘅一啲Philippines 嘅帳號嘅。咁我哋而家就管理用戶呢個位，再新增一啲呢間中心嘅，係啦，新增呢間中心嘅 admin 帳號。
咁你見到佢係叫 Centre Admin 嘅，即係中心嘅 Admin 啦。咁我哋呢度就照打翻 Admin， 係啦。大家之後密碼就係我哋啱啱喺網上面 search 到嘅呢個電話號碼23953107。好，咁我哋就提交。咁你記住呢個複製翻呢個用戶名啦，咁就成功開好呢個帳號㗎啦。好，咁我哋開好帳號之後啦，我哋就將呢啲帳號做一個備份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每一個 Alpha 包裝好嘅時候咧，已經登記咗佢哋嘅 QR code。我哋先揾翻我哋啱啱拎嘅呢一套 Alpha。咁我通常就會攞個 QR code 機去 search 嘅。咁我哋喺呢一個 Excel，呢個 Excel 咧其實就擺喺呢部電腦。你開 Chrome 之後咧，你篤一篤呢個 Alpha 嘅 folder 咧，第一個就係嗰個 Excel 嚟嘅。咁我哋呢度 search 啦，撳 Control F， 個 shortcut 就係 Control F， 咁咧就會出咗一條搜尋嘅吧。咁呢個時候我就攞 QR code 掃描器掃翻呢個 QR code， 係啦。咁你會見到佢搜尋到一個嘅，咁我哋就可以揾到呢部機啦。見到呢部機寫住代包裝，咁我哋呢個時候可以轉翻佢啦，變翻做可出貨。咁啊，今次呢張單嘅負責就係 BD 佢哋嘅團隊啦。我哋最好就係打翻機構，即係啱啱嗰個。其實佢呢度雖然寫機構，但係最好就講翻嗰個中心嘅全名。中心就係呢個。好，因為仲未有 delivery look，咁我哋就未有個日期住啦。遲啲佢出貨嘅時候就可以打翻個日期啦。咁我哋發現呢度有兩個欄位嘅。第一個欄位咧，第一個欄位就係打翻嗰個呢間陳慶嘅中心嘅帳號密碼啦，方便之後同時可以追蹤翻啦。咁即係呢個好長嘅呢個 admin 啦，再打翻佢啱啱嗰個密碼。咁另外再後啲嗰個欄位咧，就係打機構啦，即係最大嗰個機構，而唔係中心啦。你見到啲寫住機構 admin 係啦，咁我哋打翻個機構 admin 都係方便追查啦。咁如果你本身已經開咗機構 admin 咧，可能呢個欄位冇，但係另一個欄位就會見得到嘅。咁我呢度帳號係啦，我貼上翻嗰個 admin 帳號，咁密碼就係啱啱2395嗰個啦。咁呢個應該唔係啦，呢個應該就係啱啱嗰個。哦，佢哋同一個電話號碼嚟嘅。哦，咁唔緊要，同一個電話號碼，咁個密碼就自然一樣，咁冇所謂 ，OK 嘅。好，咁登記完之後咧，咁就 OK 啦。咁呢個就可以攞去出貨啦。OK。